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O.Connect 嘅查查，佢係 O.Connect 嘅雪梨老師，雪梨老師今集會繼續分享黑曜石，同埋用點樣用一啲清晰嘅句子去協助自己去轉念轉化，甚至乎我哋點樣打開我哋嘅直覺力。有啲人成日話我唔識連結咯，又唔識睇氣場，記唔記得我講？我喺一啲嘅工作坊裡面教大家去摸氣場，而呢個摸氣場前面我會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咩叫信念系統，因為好多時我哋嘅信念系統直接影響我哋嘅聽覺、味覺、觸覺感官。點解啊？舉個例子，我哋每一個感官都有送出同吸收。有啲人就話：哎呀，我好中意睇喐嘅嘢。咩意思？即使我好中意睇 movie，我好中意睇一啲活動嘅教學，係但係你話我睇書咧，我會暈嘅，我見到瞓覺，我會見到字會識喐嘅，我冇辦法專注嘅，明唔明咧？即使有一啲人嘅感官感統，佢係需要睇啲動態嘅嘢，佢冇辦法睇一啲黑白字嘅嘢，係咪啊？坊間好多人，有啲人中意聽覺嘅，我中意聽一啲嘅嘢，但係好得意喎。我中意聽覺，代唔代表我識得講嘢俾人聽啊？又唔代表。即使如果當我嘅聽覺靈敏，唔代表我嘅説話靈敏，係咪啊？所以吸收同輸出係兩個狀態。所以我哋嘅視聽觸味嗅都係由輸出同接收。好冇啊？呢度我哋要明白喎，我哋每一個人嗰個感官就係咁有趣。如果當你能夠訓練自己可以輸出，亦都係吸收，但我哋唔需要一個羨慕其他人，因為喺 B 型，即喺源頭裡面，我哋一個個光球嘅時候，我哋係五感為一嘅。當時候係即係嗰個場景唔係叫當時候，嗰個狀態係根本冇視聽觸味嗅。但我哋當有呢個肉身，我哋成日講係咪啊？一個臭皮囊，我哋呢一個肉身，呢一個物質嘅肉體，我哋仲有可能承載好多嘅嘢，我哋會吸收好多父母嘅諗法，我哋自己上學嘅時候，老師嘅教導、灌輸植入咗文化，甚至乎國家嘅背景。即使舉個例子，回教嘅人覺得豬肉係污糟嘅，係咪？但我哋華人就係要食豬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你哋暫且理解咗先。當我有呢啲嘅日積月累，我哋好似一個杯咁樣，半杯水。但係當我哋點啊？老師倒啲，朋友倒啲，係咪啊？當你倒到滿嘅時候，你又倒啲滑沙別。我同學嗌交，我倒啲豉油落去。我失戀，我又倒啲點啊？橙汁落去，可樂、咖啡。當你呢杯水已經濁咗嘅時候，你用咩方法去幫你自己啊？咁喺呢度呢，我就教大家去分享一下，當我睇到我自己問題喺邊度嘅時候，咁我就可以用黑曜石。好啦，頭先我會去講，當我去信任一個人嘅時候，我就唔應該質疑佢。但係如果我裡面又有啲懷疑心，我又唔夠膽開口嘅時候，我真係對自己冇信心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呢度都可以做清理嘅喎。咁好啦，你就可以攞住個黑曜石。你可以擺喺雙手度又得，記唔記得我講可以擺喺個腎又得，擺喺雙腳又得啊？係咪啊？咁然之後我就攞住嚿石，咁通常我會建議啲人就擺喺個右手度。OK，係啦，因為右手係釋出啦、輸出，又或者擺喺你嘅肚臍度，因為亦都可以擺喺你嘅太陽神經叢。我記得我今朝做咗個案，我見到佢成個太陽神經叢係塞嘅，我費咗好多時間幫佢打翻通，因為我哋好容易係其實太陽神經叢主宰咩㗎？太陽神經叢自信心啦，係啦，但係呢個自信心就係一個問題啦。我期望人哋點樣睇我，我希望人哋點樣睇我，同時人哋關心我，人哋操控我，亦都直接捆綁你嘅太陽神經叢。而我去捆綁人，我嘅高傲或者領導或者霸權，都係用我嘅太陽神經叢去控制其他人。所以你諗下，我哋嘅太陽神經叢有幾攰？好咯喎，咁你可以擺喺太陽神經叢嘅時候，你可以點講啊？同自己講 thank you，多謝我睇到我有執着嘅部分，我感謝呢個執着嘅部分。原來我好怕不安，我知道我執着係因為我渴望我喺穩定之中，係咪啊？Thank you，我唔再需要呢一個執着，我感激呢個執着。我多謝佢，原來佢一直想話俾我知，我係有好多好多唔同嘅部分。我而家多謝你
喺我生命裏面出現過，甚至乎你可以同佢講，你話俾我知啊，執着你想教導我乜嘢，然之後俾自己吸氣呼氣嘅時候穩定落嚟。原來佢係想話俾你聽，你除咗執着之外，你仲有容許，你有彈性。因為我哋就係一個鏡像世界，我哋就喺二元世界裏面，我哋有加就有減，佢喺度教導緊我哋。所以有陣時，當你攞住個黑曜嘅時候，你而家可以點樣用啊？你又試下。我試下我清理咗佢先，因為當我用完嘅礦物之後，其實我就可以做淨化，係咪？咁而因為我有做修練，我哋如果我哋對準天地嘅時候，我亦都可以透過我哋嘅呼吸。清理咗嚿水晶，咁大家最好就嗡念啦，不費吹灰之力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試下，你試下係呢一刻，你揾一件事，我揾到啦已經，係腰骨痛。腰骨痛，係啊，因為身體嘅痛其實有好多時都同我哋嘅情緒有關嘅。啊，話俾你知，其實我哋好多敏感症或者我哋身體唔同嘅地方，其實好多時嚟教導我哋嘅。咁好啦，莎莎你放喺你近腰個位置，或者你擺係啦，或者你放喺隻手都得嘅。好，合上眼睛，吸氣，呼氣。Hi， 腰痛，你好，好多謝你一直喺我身邊。好多謝你俾我覺察到你嘅存在。我學習中，同時我知道你想告訴我乜嘢。喺生命裏面，你點解會出現？你想話俾我知嘅係乜嘢？我睇到我自己執着嘅部分。所以我條腰就會硬咗咯。同時我感謝呢一個嘅信息，我感謝原來我係可以容許自己放下我嘅限制性。同時多謝腰部，原來你一直咁樣去支持住我。喺呢度我會睇到我從不孤單呢種，原來過去一直有自己裡面嘅矛盾混沌。Thank you， 多謝呢個腰痛話俾我知，原來我所有我整個身體，我整個肌肉，我整個骨架都係一直支持住我。甚至乎你可以再去同腰部同唔舒服同執着講，我唔再需要呢一種感受，我唔再需要呢種嘅痛嚟提醒我，因為我已經看到我需要看嘅呀，將呢啲送到落去嚿黑曜石度。Thank you， 同佢 say thank you。然之後慢慢張開眼睛。我覺得除咗我覺得佢散緊啲嘢去個黑曜石之後，我亦都見到我條腰係開始光咗，一個光球開始射出嚟。所以有陣時點解我哋用水晶，我哋係咪淨係佩戴？我經常問我嘅學生，你哋買水晶買嚟做乜嘢？依家水晶又貴，啱唔啱啊？所以我會經常話俾大家聽，你哋買水晶，你一係就唔好買。你買就一定要買真嘅，因為坊間太多假嘅水晶，依家好多嘅加工係令到你冇辦法啦。因為淨係講舒俱來，根本舒俱來真係好貴，原石真係好貴。但係出面會夾硬同你講係鐵嘅舒俱來，其實鐵嗰部分其實根本就唔係鐵，但係佢係一個共生物，佢根本就唔 cam， 唔可以歸納做舒俱來。唔好貪平買嘢，至多唔買，因為你哋用水晶，你用佢嘅頻率，佢個 vibration，佢係幫助你去做轉化。而你買嗰個礦石翻嚟，只係得佢嘅靚或者佢嘅假裝，佢嘅顏色，但係原來根本就冇嗰個頻率，佢冇辦法協助你做呢個轉化。
明嘛？嗯所以水晶我哋要學懂點樣用，而唔係人云亦云咁樣去用咯。嗯，好冇？好啦，呢集到呢度啦，拜拜拜拜。